密拔係前度英國國腳，後上射門嘅本領係好強，而且係經常得手添。咁除咗密拔之外，熱刺陣中仲有4位國腳級嘅人馬坐鎮，其中最負盛名嘅咧就有呢位7號嘅阿迪尼斯，佢咧就係78年阿根廷奪標嘅世界盃功臣，之後咧就同埋維拉就去咗英國加盟熱刺啊，不過係經常受傷，腳法係秀麗而且悅目，咁仍然咧係被譽為歐洲最佳球星。今次香港球迷有眼福啦，因為今次冇受傷啦，可以上陣。4號嘅羅拔士今晚係代替貝利文咧肩負隊長嘅責任，今年係26歲，曾經係代表英國國家隊6次，響熱刺嘅後防咧大有一柱擎天。當然啦，最具有叫座力嘅咧就係呢位守門員基文斯，佢曾經代表英國61次，響81年以30萬磅嘅轉會費咧係由利物浦先轉打，今年已經係36歲，但係仍然未有退休嘅打算。至於精攻方面啊，今晚本身可以話係陣容不整，加賀夫啦反祖加係療傷，米曹為帶傷上陣，咁為咗要增強實力啊，係請咗幾位有份量嘅外援咧係填補漏洞噶。咁幾位嘅援兵啊，分別就係5號嘅萊斯布根，佢咧就係荷蘭74同埋78年嘅世界盃嘅主將，今年已經係佢第3次嚟香港獻技，第一次咧就喺80年跟宇宙隊嚟香港。11號嘅霍斯係會同萊斯布根合拍打後防，現時嘅效力緊呢個荷蘭嘅 MVV 隊，射入18個波，咁以6尺2寸嘅身高，多數用頭嚟見高。10號嘅沈伯圖曾經係代表荷蘭10次，依家係效力比利時嘅根杜斯球會，今屆射入14個波。咁今晚咧就好熱鬧啦，觀眾係有15900幾人，場面係算唔錯。正攻咧就係着住藍衫藍虎熒光幕，右攻在首先開波，球證就係歐志成。呢場波咧已經係今屆嘅第5支外隊訪港啦。前2場咧香港嘅隊伍咧都係輸2場和2場，喺呢場咧精攻可唔可以打開勝局？咁精攻咧已經係連續9場保持不敗啦。自從喺2月3號輸俾南華之後，入咗27個波，就輸咗7個波。今次咧有幾位球星坐鎮啊，咁所以咧實力係增強咗唔少。萊斯布根呢波送傳俾沈伯圖，沈伯圖甩咗，黃宇信食咗位，俾翻萊斯布根，俾翻龍門陳維亞。我聽到啲球迷咧就猛咁為呢個精攻球員打氣啊！咁今晚咧，大家可以話啦，喺個陣裏邊咧，球星如雲，中意邊個咧？係荷蘭嘅有，英國嘅又有，甚至阿根廷嘅球星亦都喺度。4號咧就係羅拔士，食咗位邦迪無所思其技，即使係邦迪就彈得出界。嗱，熱刺呢隊波咧喺嚟香港之前咧，聯賽方面係打42場，贏23場，打和咧係8場，輸11場，以77分係排喺第3位，喺近5年成績最好㗎，因為咧喺5年之前咧。佢哋嘅成績咧就好好，但係近呢5年咧係未試入3甲㗎。正攻嘅進攻，呢個波咧俾呢一個希素係攞到。嘉雲，你會一浪浪得靚啊！鄧世芬係扛住嘅，仍然俾佢呢個波咧好輕易咁送到嚟。阿迪尼斯打翻俾阿迪尼斯，冇用啦。正攻反攻，邦迪一送埋嚟，益晒2號嘅湯馬士啊！湯馬士咧喺呢一個熱刺係打右後防嘅位置。咁米曹咧傷勢已經係完全好翻晒，但係今日仍然係上陣，因為前鋒線上面咧就係未有箭頭啦。米曹企前處，羅拔士啊防住佢，側邊嘅湯馬士，胡國偉開咗角球。要個基文斯單住打出，胡國攞翻，再接眼嘅時候咧，閂到啦，希素頂球出擊。我見到黑人球員咧就係哲道斯啊，哲道斯因為今日受傷係唔可以上陣，但係仍然嚟香港。密拔一個單擋，送前亦都冇人接應。萊斯布根、沈伯圖。呢個皇冠似乎係手球啦，但球證係冇吹到。呢個勾，仍然係落翻去呢個精攻腳下。萊斯布根，黃宇信猛走唔俾人，俾到呢個邦迪，邦迪一球去唔到。
精工打得都唔錯㗎，咁但係咧呢個熱刺咧，亦都係喺度逼緊呢個精工，唔俾精工輕易將嗰個放出嚟㗎。米曹有個假腳俾到啲黃國安，甩地腳俾翻後面，再側前，陳法之都係去唔到啊！咁熱刺雖然咧就冇壓迫嘅精工，但係導得好緊啊！呢個邦迪有機會啦，一支俾二號嘅托馬斯咧快到將個波咧就挑咗，跟住俾翻龍門基文斯。呢個波迪本來有大好機會啊，咁但係俾呢個托馬斯咧係快一步啊！我睇翻個慢鏡啊，嗱0-0-4一個人通咗啦，冇越位啊，但係托馬斯快一步啊，一壓跟住咧用單腳挑起咗個波，浪翻俾基文斯，好定當，不慌不忙。基文斯咧已經係替呢一個熱刺攞過5次嘅歐洲三大杯賽冠軍嘅。呢個揀咗阿迪尼斯，腳法好秀麗啊！曉頓經常助攻喺左邊，送埋喺中間，呢波咧俾阿迪尼斯有少少誤會啊！陳法之同埋陳文樂兩個咧冇聲啊，爭啲俾阿迪尼斯有機可乘。曉頓呢波送得亦都係好好啊，赤柱好好。嗱，阿迪尼斯啊已經係收步啦，咁但係咧。陳法之同埋呢個陳文樂兩個亦都係唔醒啊！如果呢個波咧係向正路咧入咗㗎啦，幾乎咧就係送個大禮。逼得入角球，加雲嘅開，俾翻後面，氣數咧矮隻啊！將件10號河道嘅衫睇住佢射啦，接實。所以件衫係好長啊！你覺得佢呢件衫10號咧應該係河道章，但河道就冇嚟到香港。試射一下，太正！曉頓食咗呢個米曹威，連波都偷埋啊！俾翻5號嘅米啦。企數咧矮仔得5尺7寸啫，咁但係咧就好落力，前又堅腳，後又堅佢，可以話係啲熱刺嘅工兵嚟㗎。11號加雲慢慢嚟啊！精工球員且戰且退，咁你精工咧就喺後場咧慢慢猜上嚟，咁但係咧冧埋滿咗幾下咧就好快㗎，你睇翻啦。10號嘅希數，3號愛爾蘭嗰個曉頓，希數嗱睇定先啊，即刻彈埋去，俾到呢一個花高啊，花高嚟一路翻後，俾呢個密拔射啦，死角入網啊！嗱，頭先冇講錯啦啩，熱刺咧喺後場慢慢猜上去，突然間2下快攻咧，令到呢個對手咧可以話係措手不及啊！睇翻希數喺魯迪，密拔一線後。花高從後嗰信心係一浪地，跟住咧就同呢個密拔咧眉目傳情，俾呢個密拔一射笠過陳文樂，死角而入。首先打記錄，上半場嘅20分鐘1-0，熱刺領先。邊個贏呢場波咧就可以得到呢個2萬磅嘅獎金啊！睇下精工能唔能夠咧攀翻先。4號嘅黃國安。咁精工咧喺近呢5年咧，曾經咧就有8支外地訪港啊！呢支咧就係對嘅賽嘅第9支嚟㗎。咁曾經咧就係1勝3和4負，1勝咧就係舊年飄馬杯啊對呢個上海隊啊！呢個波有啲威力㗎，送埋嚟中間，一線後嘅時候咧，好可惜啊，攞唔到啊米曹，俾呢個曉頓咧就大步將個波嚟閂咗佢，逼得個角球。又係胡國打橫晒，呢波咧冇力啦，落咗前柱啊！俾到加雲咧就快步將個波又生得出嚟。胡國，哇！呢波咁大力嘅邦迪，打俾胡國，但係打得出界。咁邦迪都冇乜符，對住熱刺呢一班大隻佬啊！黃創山咧仍然係氣定神閒，輸一粒啫嘛！而家喺過去咧，精工對外隊啊，過去5年咧就入過11球，輸過22球，即係話佢哋都唔係冇入波本錢㗎。阿迪尼斯猜翻頭啊！呢個睇下邊個去啦？一猜翻頭，又係俾希數，睇唔希數射啊？希數唔射啦，跟住俾翻呢一個9號嘅高落，跟住阿迪尼斯，哎呀好靚啊！見到呢個龍門咧一出嚟咧，就跟住就知佢過頭波。我睇到啦，熱刺咧埋到嚟對方禁區就好快啊，幾下波就到龍門口㗎啦。10號嘅希數一俾到呢個9號高落，高落未有越位啊！即刻彈俾阿迪尼斯，阿迪尼斯好定當，一浪之後見到陳文樂企出2步，跟住就想話咧笠個陳文樂，但係啱啱就喺眉頂係出咗去。10號嘅希數，咁希數咧後邊係打晒分波，又係希數，
啊！啲腳法唔錯㗎，你波你俾到㗎。嘉雲即刻出埋嚟，好彩俾11號博斯啊！哎呀，陳文樂呢下居然接又唔接，但主角出啦！陳文樂呢下咧表現出佢信心不大啦。咁一支球證咧就係吹長雞，而上半場45分鐘比賽結果由密佛咧係打開紀錄，以1-0咧就係領先。基文斯可以話未受考驗啦。14號我見到咧就係迪克咧就出嚟咧就替9號嘅高樂啊打呢個下半場。咁迪克咧本身亦都係蘇格蘭嘅青年軍，今年只係20歲嘅啫。咁下半場咧就係輪到呢一個熱刺係開波啦，仍然係1-0，路嘅密佛送翻後。迪克嘅左腳係好純熟㗎，你睇佢啦，每下推波啦，好多時左腳扣住波冇錯啦，一推就過。啊，賽半場咧下半場亦都係出咗嚟替呢一個陳法之。咁陳法之咧就啱出咗去，賽半場入嚟咧就代替佢個位。咁賽半場上次對遼寧咧俾人打爆咗眼角㗎，咁所以係休息咗一輪。迪克阿迪比斯心口一紅甩咗，起翻落門，陳文樂即刻反攻啊！沈伯唐一猜翻後，黃耀信。咁陳文樂咧上半場表現起上嚟咧就似乎都唔係好小心啫。咁我嘅萊斯布吉硬係將個波係猜唔到出嚟㗎。11號博斯哇氣數即刻埋嚟到啊！賽半場一路引啲熱刺球員出嚟，咁但係熱刺球員出咗嚟之後咧，根本回防亦都係好快，又踢得咗啦。氣數哇好快啊！呢波嚟你要爆到花哥睇點啊？即刻射埋呢波入喎居然！下半場開波梗係2分鐘啊！呢啲花哥會射成2-0，花哥咧就係熱刺嘅射手嚟㗎。呢下咧陳文樂都輸到冇晒癮啦。我睇翻個波，呢波咧單對單啊，花哥一壓嚟壓住呢一個萊斯布根啊，但係仍然都俾佢起到腳。而陳文樂咧呢一下就跣咗地下，其實波佢有機會係攤到㗎。2-0。賽半場，氣數，胡哥，沈伯唐，呢波側前咧睇有冇機會啦，黃宇迅送翻出嚟，邦迪一頂啊，頂到龍門後面啊！邦迪呢個波咧食正個波嘅後邊咧頂翻落嚟咧就有啲機會啦。我睇翻呢個攻勢咧組織得唔錯㗎，黃宇迅落到底線。死命將波攔翻出嚟，雖然俾嘉雲抵住啊，邦迪少少失咗位，咁但係亦都係邊個位嘅基文斯4號嘅羅拔士睇到路㗎。咁熱刺呢隊波咧實力當然係唔錯啦，咁曾經係攞過7次嘅足總杯嘅冠軍，雖然喺呢一個歐洲嘅賽事咧就唔係好如意今年，咁但係佢3大杯賽裏邊咧曾經攞過1次嘅杯賽冠軍杯。我睇翻啲波先，邦迪有機睇住隻基文斯醒啊！將個單手拍出，跟住曉頓咧又爆到位，俾翻基文斯。可以睇到啊，呢一個基文斯可以話咧雄風猶在，唔怪得知佢冇退休嘅打算啦。邦迪呢個波啦，溝到5號嘅米拿呢下都瘀啦，俾邦迪溝到咁大隻都。咁邦迪一扣過之後咧，射到遠處，基文斯咧下身個波都係咁好，雖然咧身高咧係有5尺11寸幾6尺咁高，勝在反應快。賽半場，呢個睇俾邊個啦？曉頓就舉手，睇佢走法咧應該係俾精工啊！呢場波有啲人咧就係話超級聯賽嘅試金石，8號邦迪，而家QQ落底線送佢出嚟咗，貼於呢個米拿咧同埋呢一個4號羅拔士咧中間可以話打晒嘅，而且兩個分咁大份，邦迪見到佢咧可以話冇啖好食，呢波係角球。唔過唔會開，呢波送個遠處啦！今次掟翻埋嚟，哎呀！俾呢個曉頓啊，救翻嚟喺條柱側邊啊！邦迪再送太佢用啦，密質啦！托馬士交出，輕易接住，18號嘅黃耀信射波。咁精工其實佢基本上都好努力㗎，咁但係內於呢個熱刺後防打得真係好穩陣㗎，呢波俾佢遠處啊！11
沈伯同一頂埋嚟，貼住俾曉頓嚟救翻出嚟。嗱，我見到呢一個咧就係守門員柏斯啊，呢個柏斯啊上次咧喺舊年啊熱刺對安德烈治嘅時候咧，因為射12碼喺足協杯，咁就俾佢救咗2個12碼，令到熱刺得到呢個足協杯嘅冠軍。咁熱刺係得過2次足協杯冠軍啦，而埋上一年就前面打得咁流暢，花高氣數。咁熱刺其實咧對於佢進攻嘅壓迫咧就唔係好多嘅啫，通常咧就慢慢差上去，到臨門口咧就差幾腳快㗎。佢個右射落去啊，哎呀好靚啊！陳文國係拍到㗎，不愧咧就係呢一個熱刺嘅首席射手，一有機會啊就係射起腳㗎啦。呢波曉頓一比話，花到一浪，放落龍門，跟住咧有窿有爛。呢個波陳文國如果唔過咧，分分鐘係死角入網。陳文國呢一下都放個單腰。氣數開，阿迪尼斯慢慢嚟啊！佢波送去遠嘅，佢羅斯布根啊頂翻出嚟，加維，哇好快拖馬斯有啦，呢叫射啦啩，呢個射唔到啦，俾個沈伯唐翻嚟救翻，如果唔係咧，拖馬斯有機會啊！呢個波好靚啊，入先得，破越位好靚，由後邊右閘啊上嚟，接住你沈伯唐咧就將個波叉出去橫邊。熱刺逼得個角球，由加雲就開，呢個送埋嚟，麥白里頂啊！呢個飛又入網啊！3比0，麥白里梅開二度。下半場打多15分鐘，咁其實喺過去3年嚟啦，精工對外隊都未試過輸過3球㗎。嗱，嗰年泰斯舊年輸打和0比0，對上海贏2比0，再前一年對南美明星又係0比0，對南韓教會咧都係輸1比2，咁但係今日咧估唔到就係輸到0比3啊！進攻反撲，黃宇山送埋佢真又 hit 晒呢個米蘭，好快啦！呢個迪克又去啦，蔡美祥送住到位啊，仍然係俾一迪克攞到左腳一球，哎呀！呢個咧居然又會啊，撞柱而入啊！進攻係連環都輸埋，陳文攞出嚟分開大線一線腳，俾迪克係有機可乘，佢左腳貪盡啊，準盡人事咁嘅啫，咁但係仍然咧俾佢鬥個波入網。我睇下蔡美祥呢波咧就冇將個波咧就係勾銷快步。就行住佢，俾呢個迪克咧就係喺最窄角度底下咧係射入5處，4比0。精工可以話大勢已去，而家熱刺咧2萬磅嘅獎金啊，可以話已經係袋落袋㗎啦，咁爭在數多幾多球嘅啫。咁在場觀眾係好滿意啦，因為最貴嘅7萬蚊飛，但係都4個入球。咁但係黃創山啊冇晒表情啊，精工咧輸得最慘嘅就係8年。1比9輸俾漢堡啦，跟住喺81年咧又係輸俾亞積士，而呢一支咧就係第3支歐洲球隊咧就係精工打波㗎喺近呢5年，呢個又係迪克睇住佢啦，有機會起腳啊佢，真係射喎！呢個波咧就射得啱咧就喺柱邊個出界啊！咁陳文浩都不敢當，但今次真係要過。呢個迪克咧左腳仔嚟㗎，好順啊！就正你左棍咧佢就會射㗎啦！呢個波咧食正左腳，睇下攞一攞。一霎跟住拉西，但可惜啊，腳趾尾拉西唔夠啊！好啦，熱刺係挨半人，12號咧就係哥富赫斯，咁哥富赫斯咧同呢個熱刺咧就係打咗2年啊！喺熱刺係出身成長，黃耀信。沈伯圖速度快啦，送埋嚟中間，哎呀！呢個波咧越過門前，邦迪咧就跟唔上啊！咁基文斯亦都係好定啊！咁沈伯圖咧速度係有一啲啊，咁但係好可惜，同隊友咧仲未拍得到。2號嘅湯馬士死追住佢啊，仍然咧係俾佢送咗出嚟，鐵門而過。迪克熱刺贏到4個波之後咧，都慢慢嚟啦。曉頓愛爾蘭國腳，阿迪尼斯左猜右猜，再睇通先，唔同你急啊！幾瀟灑，一個過頭波俾到曉頓，曉頓你助攻力好強嗱，即刻係俾個快波啊！你波一死一日射嘅時候咧，好彩俾你陳文樂出嚟咧攻到位啊！咁剛剛射波嘅咧，就10號嘅李和飛啊，係入替咗10號嘅希素啊，嗰個矮仔。嗱，曉頓呢個波執得好靚，一腳直射，李和飛跟住攝到位。
場內都係封到。阿迪尼斯一揼，球證呢個波咧吹罰啦，吹罰賽滿場。基文斯，時間無多啊，熱刺你喺度拖時間，有機會咧先入線。3號嘅曉頓，好球證即刻咧就係吹長雞完場。90分鐘嘅比賽結束之後咧，熱刺卒之係以4-0係大勝呢一個精工隊，攞到2萬磅嘅獎金。